Hello，咁咧今日咧又想同大家啦分享一下我咁多年嘅一啲籃球鞋啦。咁首先咧，我第一對有嘅簽名款籃球鞋咧，就應該會係呢隻嘅 Kobe 3 Zoom Kobe 3咯。不過咧我擺得太耐啦，佢已經變咗老人家啦，啲膠已經爛晒，其實係咯。同埋咧，我以前咧就係着嚟打波咧，所以其實咧基本上都已經殘晒啦。呢個 Zoom 字都殘晒成對，跟住個鞋底咧，其實佢已經着到咧冇晒啲紋啊成嘅，係咯。跟住之後咧，已經咧基本上咧一屈嘅時候咧，其實已經見到個鞋底嗰啲氣墊。係咯，因為嗰陣時就係着呢個粗着嚟打波，所以殘晒。跟住之後而家又唔捨得掉啦，咁所以就係咯 keep 咗喺度。同埋咧，我就比較中意咧，其實啲籃球鞋咧個腳邊呢位咧係一塊咁樣嘢突出嚟啦，好似啲翼咁樣咧，幾靚嘅成件事，成個觀感其實係幾靚嘅。係咯，比較中意呢個設計其實。一講起呢個 Kobe 3咧。佢以前賣廣告咧 ，Kobe 係有試過扮咩愛因斯坦啊嗰啲，喺度插下花啊，又轉下身咁樣嘅。我印象中好似係有呢個咁樣廣告嘅。同埋咧，當年我着呢對鞋咧，跟住之後着到佢下一年嘅 Kobe 第4代啱低筒版本出嗰陣咧，我都冇諗住換嘅，因為其實都仲係好新淨嗰陣啦。跟住之後咧，佢出第5代嘅時候咧，已經着到殘啦，已經想換啦。跟住之後咧，因為覺得無奈地仲係學生啦，即係唔係叫做特別有啲錢額外嘅錢可以買啦之餘啦，就係咧嗰陣我已經開始冇乜點打波，所以咧買嚟都好似覺得好似冇乜用啦，咁所以就變相咗都係得個擺字咯。我仲記得當年咧，我買呢隻 Kobe 3嘅時候咧。我嗰陣係特登用嗰陣嗰啲新年利是錢啦，儲落跟住之後一次過買嘅。我記得當年售價呢隻嘢好似係唔知1199定1299咁上下嘅價錢嘅，跟住之後就買咗咯。因為當年佢未出第3代嘅時候咧，其實佢 Kobe 2嗰陣咧，其實我都有摸喺啲鞋鋪度摸過下對鞋嘅，印象中好似都。因為但係嗰陣咧，我又係學生嗰陣啦，冇乜錢啦。一嚟，二嚟，同埋嗰陣時都冇乜興趣話特別買對籃球鞋打波，所以就變咗我冇買到嗰對 Kobe 2翻嚟。如果唔係就真係有多一對收藏品啊！當起呢個 Kobe 3，即係右邊呢隻咧，其實佢當年出嗰陣咧係冇考慮到嗰啲好似而家11代 EP 呢個版本嘅呢啲咁樣嘅鞋盒設計，都係用翻一個好普通 Nike 橙色鞋盒。咁樣嘅啫，我印象中都係之後，好似係第4代開始佢先至諗嗰個鞋盒包裝，即係呢個設計嘅，係咯。不過可惜我原先買嗰陣，即係當年買嗰陣咧，我冇留低個盒咯。呢個 Kobe 3呢隻，因為真係橙色盒咁樣，好普通一個 Nike， 跟住真係冇乜特別。可惜冇得睇翻而家。就算而家你話佢有咩 Pro 潮嘅版本咧，都好啦，其實佢都已經重新設計過晒，所以個盒係靚咗嘅。同埋我當年咧，佢出呢個 Kobe 3代嗰陣咧，其實佢有一 set 嗰啲 Nike 出嗰啲咩運動衫咧，咩背心啊、短褲嗰啲咧，我成 set 買晒嗰陣，跟住到而家都攢咗喺度。我打波都應該會着翻，因為其實冇穿冇爛嘅。跟住之後咧，我第二對有嘅咧，就應該會係呢隻 Jordan。我冇記錯呢個代個名叫 Jordan XX3 XX3 嘅，跟住之後咧，其實呢度咧嗰陣時咧，我係特登買嚟上 P.E. 堂，即係學生時期嗰陣上 P.E. 堂嗰陣買嚟着，但係嗰陣都已經係中4嘅啦，已經係咯。我記得印象中係呢對係我由中4着到去中6畢業嘅 P.E. 堂都係着佢，因為其實個鞋底咧都係着到蝕晒啦，跟住之後咧。我黐咗好多膠上去，基本上黐翻個鞋底，係咯，鞋尾都已經蝕晒咗到。當年呢個款咧，我記得印象
好似有 Carmelo 着過嘅，即係甜瓜係有着過呢個款嘅嗰陣。不過佢嗰隻就係佢嗰個配色啦。跟住呢個就係呢個係 Kobe 11代嘅 EP 版本。因為其實咧，我以前咧嗰陣時咧，覺得其實 EP 版呢個樣咧，啲布料咧望落個款個樣係外形上啦靚過佢正代 Elite 版，即係有 Zoom Air 嗰個版本嘅。但係而家其實睇翻咧，大睇翻咧，其實佢有 Zoom Air 個版本咧，其實個樣都唔差。因為其實當年我覺得佢正代版本嗰隻 Flyknit 咧包晒成對咧，好似真係好運動 feel 啦。咁所以其實我嗰陣唔係太中意嘅。不過而家大睇翻其實都 OK 嘅原來。不過咧而家又好難買得翻，就算買得翻都係炒價咯，3000蚊、4000蚊、5000蚊都有。所以咧而家咧就覺得其實買嚟都冇乜用，因為少着，同埋啲鞋咧擺得耐咧，即係好似我而家呢個 EP 版本呢個啦。其實就算我擺啲防潮咧，其實啲皮咧，啲皮都有少少裂啦，已經 hold 唔住。同埋嗰陣咧，啱買翻嚟嗰陣咧，因為11代 EP 版本咧，係嗰陣時咧，我成日長著嚟打波啦，同埋咧就係咧有時就着出街用啦，咁所以咧變相咗咧，我呢個鞋底咧，即係我呢個版本嘅鞋底咧，基本上係已經好多裂痕啊，腳踭度有冇啲紋啊咁樣嘅啦已經。因為咧，我想講嘅係咧，我呢隻藍色版嘅啲 EP 咧，其實咧佢啲布料好薄啦，基本上見唔見到咧呢個角位 Nike 個 tick 下低呢個位咧，其實已經穿咗個網，即係個網料。咁就可能佢太薄太脆咧，基本上我一屈隻腳嘅時候咧，可能已經一屈就斷咗。係咯，見唔見到？基本上我一屈咧，就已經係咁樣咯，呢個位。係咯，已經變到咁樣脆咗。個布料可能原先比較薄啊，同埋咧，我覺得咧11代靚嘅原因咧，佢又係側邊呢個位有個嘢突出嚟，好似翼咁樣，係比較靚咯。其實我覺得呢個設計靚過就咁一對呢啲咁嘅平嘅樣嘅，即係我自己係中意啲係咁樣突出嚟嘅款咯。呢個邊位？唔知大家見唔見到啦？雖然咧我呢對鞋咧擺嗰陣係啲防潮啦，同埋藍色隻色咧冇乜點着過嘅，但係咧唔知係咪擺得耐咧，佢都有少少裂裂地咁樣摺起嗰陣都。Kobe 11代真係喺 Kobe 生涯入邊係最後一代嘅有着過嘅代數咯。雖然佢唔係着 EP 呢個版本，但係都係最後一代係有着過嘅代數嚟嘅。因為當年我就係知佢。嗰年真係差唔多退役，同時間咧就叫做有啲錢咁樣啦，咁所以就買咗落嚟啦呢兩隻。咪就係好多呢啲明星球鞋、簽名球鞋咧，佢都用呢啲水晶底咧，其實打側外牆咧係好蝕張嘅，因為真係好容易磨走晒咯。因為佢設計出嚟原先就係貨打側內牆嘅，所以咧係咯，打側外牆就好快磨走晒。呢啲紋 Kobe 11代咧，佢已經用呢個係咪 Luna 龍係咪 Luna 龍嘅物料啦。同時間咧，佢係相比起呢個Elite版本咧，佢除咗係個鞋墊前邊呢個位冇咗一粒粒嗰啲可以容易屈到之外啦，同埋佢冇咗個 Zoom Air 嘅氣墊之外啦，其實佢呢個而家啲見到呢塊白色嘅底呢個位嘅一撅嘅 Luna 龍咧，都係比較硬淨啲嘅，實淨啲嘅。跟住之後咧，喺前邊呢個腳掌位咧，佢係比較軟熟啲嘅，比較薄啲、軟啲嘅。即係可能佢都係放翻你，可能落地嗰陣個腳踭受力位重啲啦，所以就厚啲咯呢個位。不過我相信咧，而家呢個年代新一代嘅打波嘅人，就算中意 Kobe 都好啦。應該都唔會再着翻 Kobe 3啊、Kobe 2或者第一代呢啲高筒版本嘅，其實都應該都會着可能係 Kobe 6啊、Kobe 7啊、Kobe 8啊，甚至可能11代呢啲比較低筒嘅版本嘅。會着呢啲高筒嘅版本咧，應該係有翻啲年紀嘅都
咁咧，今日其實咧就係好簡單咁同大家講下我咁多年嚟嘅一啲係咪籃球鞋嘅珍藏之類啦，係啦。咁就係啦。如果中意呢條片咧，記得 subscribe 出我啦，同埋 like 呢條片啦。咁我哋下次片再繼續，係咁先，拜拜。